啲咯，呢一場因為係應該係我哋歷來金多寶上場最多朋友仔嘅一場借票場啊，犀利啊！佢嘉賓陣容太厲害啦！好，呢個時候係大家留喺座位先，大家留喺座位先，係啦，我哋簽單合照嘅呢個環節係啦，大家留翻喺自己嘅座位先。好，多謝你哋嘅支持啊！多謝你哋每一位支持香港電影，係啦。好，我哋兩個團隊一齊。好，可能要踎係啦，辛苦少少啦。好，我哋呢個時候不如先望下呢一部機先，好唔好？呢一部機先。好。好。之後呢部機啦，呢部機。我係啦 ，keep 住俾個耶我哋啊，不如一齊，好啊。OK， 好，多謝晒咁多位，多謝晒唱唱機同金多寶呢個 crossover 圓滿成功，再次多謝大家入場欣賞尋秦記呢部咁溫暖嘅賀歲片，希望大家睇完之後咧，幫我哋發放多啲正評啊，喺 Press 啊、social media 都寫多啲你嘅觀後感，我哋團隊會繼續努力嘅，多謝晒大家支持。好，邊次海報啊？金多寶。